OK 喎，兩獎。係咪四 sell 啊？四 sell。幾點啊？而家大約幾點啊10:07個字。漲緊，水漲緊。一嚟到已經知漲啦。漲到1點鐘。1點啊？ 1點最漲最抵今日。啊，老豆你唔好企到咁出好冇？12點13分最高，天文台設計數嘅。哦 ，very good， 兩獎。喂，加水漲啊！即係好大場水漲新船下水禮。喂，阿陳，你唔好衝出去先，你跟住反轉啊，睇咩樣先啊！哇！點算咧？喂，真係睇反啦，反轉。係啊。低能㗎，勁佢哋啊，跳水啊！喂，自轉。我同太敏感啊！反下轉佢，你自己睇咩事啊嘛？係咁㗎，黃太敏感啊！嗱，兩隻唔好撞船啊！就一就唐太先，有就唐太執佢先，有影咧就唔好咁快，唔好咁舐啊！係啊，阿陳得㗎，阿陳得㗎。一跌撚咗。哎呀，哇，自咁樣。係咯，咪話佢自轉咯。我太快我都話有得敏感喎。喂，翻嚟試下黃牌先啦，呢個位啦。我依家幾好少有嘅喎，速度喎，講我真係唔對，一定側左邊。死咗。冇咗反應。喂，佢游翻嚟啊！喂，快啲救佢啦！攞支棍咪得咯。唔使，攤凍佢先啦，打俾你到而家。係啊，食嗰啲嘢啫嘛，俾個雞魔你。死啦，行下停咗喎。拋到嗰條棍。突然間 cut 電喎。點解會 cut 電咧？冇咗點解嘅喎。入咗水。冇咗點解嘅喎。得埋一邊。咦？阿芭比落水啦！包唔使一直落水啊！執埋一邊咯，落咗完啦。唔係啊，唔落完。係咯，點解執埋一邊嘅？有完啊嘛。喂，哇！麥基下身水。都話芭比咯。咁大隻個麥基喎，我冇諗住咁大隻。乜啲聲咁嘅？喂！敏感啊，黃太。冇乜電喎，你試下兜兩個圈啦，2、3個圈好啦嚇，冇乜電㗎應該。哇！好入水喎。黑電啊！哇！真空嚟㗎！係啊。咁好晒嘅喎！你唔好玩啊，大佬！隻船我梗係要買隻靚啲控嚟招呼佢啦。嗰陣時架飛機又唔見你咁。拉咗喎。咩事啊？阿芭比超重。喂，你揾嗰支魚竿啦。遠得滯啊！係啦，飄緊翻嚟啊！哇！撚咗老襯添。頭先佢攞咗支棍㗎。俾我攞佢。係啊，冇喐住，冇喐住，慢慢懟佢，慢慢懟佢。
OK，thank you。咩事啊？